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到個數據就係、CPI 同埋 PPI 都係高過市場預期嘅，而且見到譬如一陣間我哋會詳細傾，就係民生比較敏感嘅肉價咧，都重拾翻一個上升嘅勢頭咁樣啦。你覺得呢兩個數據高過預期，會唔會減慢中央嘅放水力度咧？其實你睇翻過去呢兩至三個月啦，內地放水嘅力度都唔係特別犀利，即係佢喺財政政策上面係有一系列嘅扶持措施喺度，但係貨幣政策上面大家等咗喂個 MLF、LPR 降極都冇降。一個原因就係講緊唔會完全獨善其身嘅，即係內地總會有少少自身嘅通脹壓力喺度，只不過對比歐美市場上面冇咁大嘅啫。即係人哋講緊個 CPI、PPI 十零二十個 percent 左右，佢就兩至三個 percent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唔代表佢哋會不斷咁放水去刺激個經濟。點解導致到之前講緊美國、中國個十年期債息上面拉到好近好近嘅狀況，就係講緊呢一樣嘢。咁我覺得暫時嚟講，你真係走去博內地放水刺激經濟啦，太過天真啦，我只能夠咁講。呢個唔係佢股市諗緊嘅嘢，但係財政政策，我的確我哋見到有嘅措施喺度。咁所以我哋就講緊，從來唔會諗 A 股、港股有個大牛市出現，因為講緊唔會有呢啲狀況出嚟。但係事實上，一系列嘅財政政策有。如果全球股市冧啦 ，A 股、港股跌嗰個幅度會相對地比較少，喺投資角度上面都是叫做跑贏的事的，所以你會看到這半年來啦，或者近這一季來啦，很多大行也好，我自己都是這樣說的，即是你說要買做開好倉，你是在港股 A 股裡面開的，即是你說看好這個市場合理，但是看好不代表一定賺錢的。現在面對著環球經濟衰退的問題，內地怎會局限其身，即是除非 你想想會不會有一個 picture 就是說全球經濟衰退放緩的狀況，經濟放緩的狀況或者衰退啦，內地一系列的政策正是內地個經濟勁砰砰聲咁去，喂嗰啲嘢不斷咁增長，個 GDP 有成差唔多講緊六七個 percent 嘅增長，跟住與此同時全球個經濟衰退，講緊負 GDP， 你唔會出現呢個狀況啊！咁所以個問題就係講緊短線，你覺得貨幣政策上面其實唔會有太多放刺激措施出嚟，因為個問題始終內地又老實講句，內地出業啊 afford 唔到個 CPI 去到十零個 percent， 好似人哋咁，去到三四個 percent 樓上啦，開始嘈噶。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，你話內地方面放水個空間真係唔大。不過就係啦，你就覺得個空間唔大啦。不過都補充一句啦，因為今朝就《人民日報》就刊登咗一個評論員嘅觀察文章嘅，咁啊講到呼籲當局咧要果斷加大力度咯，去穩經濟政策咧就應出盡出嘅。咁但係咧就唔好超發貨幣啦，又唔好透支未來啦。咁啊應該著力就係保住市場主體、保就業同埋穩物價嘅，就穩住宏觀經濟嘅大盤嘅。咁不過就係頭先Arnold 都講到啦，即係內地經濟面對住內憂外患，即係佢哋點樣出政策咧？其實就牽涉好多計算嘅。唔係，你啱啱我要補充一樣嘢講緊，你啱啱講緊嘅嗰啲嘢同我啱啱講嘅完全冇衝突嘅。係，即係講緊其實你睇翻個言論上面咧，係講緊即係更加貨幣政策上面，佢哋你要透支未來。咩叫透支未來？就係、是、一啲貨幣政策，貨幣政策嘅減寬，即係當點解減貨幣政策，即係放寬放水嘅時候，係因為放水呢啲行為係透支未來，大家去借錢，盡量去透支未來，去從而谷現階段個經濟。呢啲係講緊歐美特別美國方面經常用嘅經濟手段，但係內地嚟緊未來用緊啲咩咧？就係靠財政政策一系列嘅扶持政策，幫助唔同各行各業，好似近期見到啲減税啊嗰啲相關措施喺度，所以個經濟係相對地比較穩，但係好難獨善其身。即係嚟緊未來個方向就係咁。最重要就係講緊你睇 A 股呢段時間升咗幾多上嚟啦。去到3400跌一成，落到3000點都是跑贏的事，到時候可能 S&P 那些還跌多一兩成了，真的不出奇。所以短線來說，我相信中港兩地股市都有機會跑贏的，但記住是跑贏，在跌的時候跌得相對沒那麼多而已。所以我想暫時說這些位置，我就覺得為什麼要過兩個月的政策出來，例如當市場 confirm 的政策出來的時候，升上來的時候，你才覺得會有政策出來呢？即政策是出來的，重點係仲有冇 further 好多一系列嘅政策出嚟，我就覺得開始諗唔到咯。即係可以出嘅都出到七七八八，我會咁樣咁講。所以相反地，嚟緊未來係有政策嘅，或者係已經有政策喺度，但係個幫助性有幾大，係咪代表住個市可以再向上突破，行一個大牛市？我覺得唔可以咯。